各位標迷大家好，我係萬有引力 Winner Watch 阿 Ben。今集呢條片咧，最主要咧就係要介紹浪琴呢兩隻康卡斯嘅潛水錶啊。之前咧阿 Ben 咧做過特價款嘅呢隻錯過咗嘅朋友咧，今次就真係千祈唔好再錯過啦。上次咧嗰批貨咧已經全部賣晒啦。而家啱啱新翻咗一批，最後3隻款啫，得翻3隻嘅啫。兩隻款比較一下啦，尼龍帶同埋鋼帶有咩分別啊？兩隻嘅公價一樣都係14,500嘅，但係呢隻咧就做咗個特價嘅。咁我攞出嚟俾大家研究一下，睇下佢哋兩個有啲咩分別先。鋼帶款呢隻咧 L3 7814056啊，公價14,500啦。鋼帶綠色嘅陶瓷圈，黑色嘅錶面啊，跟住咧配翻692啊，呢個懷舊嘅若高字啊。連佢嗰個陶瓷圈上面嗰個字咧，都襯翻佢裏邊個標針嘅顏色啊，個時標個顏色嘅。呢隻就係鋼帶啦。而尼龍帶呢隻咧，型號 L3 7814052啊，佢兩隻錶最大嘅分別就只係條錶帶嘅問題嘅啫。錶帶咧嗰隻就係用咗一隻全不鏽鋼嘅實心鋼錶帶啦。呢隻咧就係做咗條尼龍帶啊。做咗個針扣嘅，一條比較長身少少嘅尼龍帶嚟嘅，輕身好多嘅鋼帶同尼龍帶個感覺啊。呢隻嘅型號就係 L3 7814052啦，公價一樣都係14,500嘅。價錢我最後先講啊。我哋講一講兩隻錶嘅基本規格先啦。兩隻錶咧基本上一模一樣啊，直徑咧都係41mm，錶盤用咗呢個灰黑面啊，襯翻個懷舊嘅若高字。然後呢個陶瓷外圈啊，綠色嘅陶瓷外圈。機芯方面啦，就用咗呢個 L888 自動上鏈機芯，有72小時嘅動力儲存嘅。右手邊呢隻鋼帶款啊，錶帶咧就做咗個3格帶嘅，兩邊拉絲打磨，中間就做翻個拋光啦。望落去咧就會實淨好多嘅感覺啊，鋼帶光陽好多嘅。而左手邊呢隻尼龍帶。配翻條原裝嘅軍綠色嘅尼龍帶啦，上手咧成個錶個感覺咧就會輕盈好多嘅，同埋好貼服，運動感、陽光感直接拉滿啊！大家都最關心嗰個價錢嘅問題㗎啦，而家咧阿 Ben 呢一隻咧就最後3隻啦，公價14,500，而家折咗7,980尼龍帶7,980。而鋼帶呢隻咧，公價一樣啦，都係14,500嘅。呢隻咧折咗咧，大約咧就萬零蚊左右1萬頭啦。呢隻真係要自己比較下啦。有錶迷咧，之前咧同我買咗呢隻尼龍帶啦，走咗上專門店配咗條鋼帶嘅。嗰條鋼帶就叫3050 3050真係加翻落去，其實個價錢都差唔多嘅啫，兩隻嘅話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唔需要話特別中意鋼帶嘅話咧，尼龍帶轉其他嘅膠帶啊，或者係轉其他嘅布帶啊，咁樣都可以一個唔同嘅玩法嘅。呢隻錶真係好抵嘅，7,980啊。最後3隻啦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呢個啊。如果你話真係尼龍帶唔中意嘅，中意鋼帶嘅阿 Ben 呢度都有現貨嘅。折咗1萬頭啦，呢隻係啊，兩隻錶一樣都係有翻5年原廠保養嘅，齊盒有翻晒原裝包裝有啲乜問題咧，可以直接攞翻上去原廠保養又得，或者直接翻嚟門市揾阿 Ben 幫手都得嘅。阿 Ben 鋪頭全部嘅貨品咧都有正版正貨嘅標誌嘅，絕對100% 正貨大家放心去購買啊。有興趣嘅錶迷快啲 WhatsApp 俾阿 Ben 留貨啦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，數量有限啊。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啊，記得幫手俾個 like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